候可以開始㗎啦。吓？冇乜特別㗎喎。我咩都唔知。好 casual 㗎，飲啖茶先啦。我真係咩都唔知嘅喎。要講對佢嘅印象。哦，你話佢啊？我第一次見佢都幾正常㗎。其實佢都着得幾好睇㗎，着住件 A&F， 應該同一組都唔壞㗎。結果簡直噩夢啊！邊有 group 嚟從來唔見人㗎？我淨係知道 present 前嗰晚有個電郵同我講要寫一段廣告，咁我咪寫咯。唔知 present 前嗰5分鐘有個人走嚟同我講。喂，我琴日叫你幫我寫嗰篇嘢呢？其實我都唔知佢係邊個，但佢咁講應該係組員嚟嘅。你個 part 我做唔晒啊！不如你講我個 part 啊，我講你個 part 咪得。嗱，你話㗎咋，我冇逼你㗎。叫咗你幫我寫，佢竟然講呢句説話咯！我都唔明點解佢有勇氣可以講埋啲咁嘅嘢，咁大膽樣叫其他 group 嚟幫我做嘢咯！我當時真係想反問翻佢啊！你仲記得我哋係同組啊？唔係，問佢你仲知道 project 做咩㗎？然之後我就會喺擰頭嘅瞬間一拳打過去。真係頂佢個嘅，佢都唔知做乜㗎。冷靜啲，俾你先啦。唔該。你知唔知更加過分係啲咩啊？佢交啲 work 啊，同佢人一樣啊，廢啊！先唔話佢12點後先 send 份嘢嚟啊，而我本身係叫佢8點前 send 俾我㗎咯。再嚟係一段睇唔明嘅英文，英文法點讀點錯，啲句子點睇點怪，啲詞彙點用點亂。最後我終於忍唔住，嬲到將成篇文掉咗去 Google Translate 嗰度翻譯。今次好啦，佢翻譯翻一篇完整文法嘅中文。好啦，我終於都明白佢寫咩意思啦。再捱眼瞓，通宵奮力修正佢咯。維基百科。唉，我睇唔好俾熱飲你啦，俾凍飲你算啦。佢嗰篇中文啊，完全喺維基得出嚟㗎，唔單止用 Google Translate， 仲要 copy 維基。佢用4個鐘做2分鐘會做完嘅嘢咯。佢都勁㗎喎。勁？我都未見到啲咁嘅人。即係點啊？可以叫你生蝦咁跳咯。差唔多2點嘅時候，一個電話嘈醒咗我。都諗住開口窒佢啦，點知對方嬲爆爆同我講話唔做啦。嗰股不顧一切、萬馬氣勢，令我唔可以唔喺床上爬起身，開電腦做嘢。隔咗陣都係收唔到佢回覆，咁唯有打俾佢啦。咦，電話接通啦！喂？不過我發誓真係聽到大機嘅聲。喂，我係。然後我就開始講佢交出嚟嘅 work 有問題啦。佢突然打斷個話柄。喂，小心！我唔係啊，又避開咗。我心諗佢講緊啲咩啊？喂，咁你嘅 work 點啊？我喺醫院啊，而家唔聽你電話嚇，係咁啦。喺自己硬食一份功課，或者打返俾一個已經癲咗嘅人，呢兩個兩難嘅局面情況之下，我決定 send 個 email 去瞓算啦。唉，我可唔可以要杯茶呢？呢度。咩都唔知啊！
邊個知道我做嗰 part 其實係佢負責㗎？其他人叫我做，我先做嘅。條友同佢又開幾票會喎，都幾勁喎。嚇？好話我都未見過佢啲藉口咁多人。喂，喂，你喺邊度啊？哦，係你啊！喂，我啱啱入咗院啊，唔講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我10字韌帶拉傷啊！喂，屋企裝緊修，我要幫我。喂，熄，係先，拜拜。我條腰扭親啊！我表姐結婚啊！我標要抬水新抱啊！我屋企火燭啊！接我阿媽出院啦！到我老豆入院啊！我尾龍骨地上嗰嚿骨硬親啊！我 M 到啊！佢唔係男人嚟嘅咩？咁買翻 A 金俾佢咯。哦，好啊，唉，我哋繼續傾。咁最後可唔可以總括下對佢嘅印象呢？啊，佢係邊個？面皮。面皮？佢面皮都幾厚喎，應該咁講係幾全厚。佢面皮真係好厚。我唔會嘅，放心啦。咁把聲都經過處理㗎，放心啦。太好啦，麻煩晒。